你喺我前面啦。你喺我前邊啦，我拍低你啦。唔驚，慢慢慢慢慢慢。如果前面冇人誒冇嘢拍，哇！呢個位啊，好恐怖啊！係啊，好恐怖啊！一見到呢啲地已經有感覺啊。啊，轉彎小心！呢度又濕啊！得，慢慢嚟。你前啲啊，影埋你啊！你係食好少，算啦。呢度唔咬你唔可以喂，一翻去即刻要轉啊！幾危險啊你！係啊，派車呢啲就派啊。最緊要前面啊嘛，一路甩就唔怕㗎。最緊要救得到，前好難救㗎。救出你帶咗嘢啊！係啊。所以就話乖，真係要換啊你！你啊依個換唔緊要，
即係換個條新嘅。3.0。即係唔要呢條啊，就買個條嗰個啦。買個條2.5就算啦。真係買個條啦，就唔好呢個有佢。之後呢條直頭唔要。我見你得錢太多啊，你咪唔知啊，我咁啊。呢啲冇用㗎，你執前胎都冇用㗎，都照線咬㗎嘛，係啊，照線㗎，冇用㗎呢啲。你睇下幾高擺尾就好過擺頭。嗱，你去擺頭炒大，甩尾至都係個你排片嘅啫。唔好要啊！呢條真係危險啊！同埋為咗你嘅生命着想，你冇慳呢個嘢啊！危險炒就冇呢地方咧，呢度都唔得去，唔好得死，拖少少，拖少少。即係去。呢邊好玩啊！等我喺前面試下先。呢邊。哦，呢度啊？係。哦。跟住轉左。喂，嚇親我啦！要適應佢呢個。成日都聽到呢啲能力㗎嘛，要線胎嘅聲。你唔驚就得㗎啦。咦？點解有泥路嘅？冇人錯㗎，係咪㗎？去山度玩喎。OK，等你嚟啊！去山度玩喎。喂，係要快啲啊！冇嗰啲地仲 OK 啊，大家執啦，我唔玩啊！走咗啦嗰個，我走咗啦。落去，跟住見到路口轉右喎。呢條路口咯。勁嘢嚟嗰個。係啊。好，等等先，我要睇一睇地圖先。點樣？我要確定咗個路線先。衝緊落嚟咯喎！咩啊？未確定下喎，我確定下。OK 嘅，啱啊！呢條路啱啊！嗱，見到路口轉右喎。點解呢條路我未踩過㗎？見到路口轉右。呢條路我未踩過㗎。我就住架車啊，大佬。等等先，我睇下先。又睇睇喎。佢衝晒咯繼續落啊！如果係路口轉右啊。得唔得啊？得踩嗰邊。後邊有冇人啊？我轉右啊嘛，係咪？
等陣先，我再睇多次。我睇多次，睇多次。應該就直接落山㗎啦，冇理由踩呢度㗎啦。肯定啦嘛，我哋喺呢啲啊嘛。我未踩過呢度㗎。轉右啊，係啊係啊，呢度落啊。哦，原來呢邊係山線，下次嚟玩。得個節仔啫喎。嗰邊啊？好，我呢度好斜下喎。去啊！阿姐，阿姐。嗱，今日女主角啊！喂，你成日整啲聲音嚇死我咩？唔使驚喎。係咯，整啲線他嘅聲喎。睇下太脹，前面執得太重，係啊，嗱，見你又前面啲重啊，有乜驚啊？放臂拎啊嘛，爭住話放臂拎得㗎啦。呢度直去啊！咬住啊！呢度直去啊！爭住話冇紙嘛，冇話你哋有。好，繼續。呢度直去啊！喂，少咗咁多人嘅，走晒啦啊！妖！你哋踩得咁慢，走啦！咁佢識哦喺呢度，喺呢度，直去啊，直去。走咗啦！原來得呢度先有少少泥地玩下。要等佢俾我哋過。係啊，喺側邊嗰個坑嗰度啊，側邊嗰條。喺側邊個。
姐咧，行啦。